再唔行咧，佢就瞓低噶啦。佢叫咩名啊？阿包啊，阿包啊？而家狗狗幾多歲啊？差唔多9歲。幾多歲養？啱啱佢戒奶翻嚟啊，因為佢翻嚟嗰時2隻拳頭咁大啫嘛。細嗰時又乜都走去咬扯你搲你，因為大隻又靜咗。咁你會唔會好掛住佢細個，即係周圍玩啊、周圍咬嘅時候啊？嗰時又唔中意佢喎，我啲鞋都俾佢咬爛3對啊！咁佢講咬爛晒你啲鞋，你有咩反應？冇啊，咪由佢咬咯，咬爛咪抌咯，咁咪點啊？即係冇鬧佢都係好。冇鬧佢啦，由得佢咯。好少話佢嗱咬爛我都係啦咁，佢啊得一條尾，知啊？得一條尾咪行去咯。你佢會唔會好聽你話咁樣㗎？有時都唔聽你講噶，佢喺度嗰時候佢有要求嘅咧，佢就對住你坐喺度。呢啲狗咧就最大脾氣，有時就硬頸。大犬都好有個性噶。如果佢要去嗰度嘅話咧，你唔俾，拉唔住係咪？你唔俾佢去咧，佢企喺度。企喺度你會點咧？企喺度咧，你再唔喐嘅咧，佢就坐低。你再唔行咧，佢就瞓低噶啦。即係最後都要聽佢話，係咪？變翻係主人聽佢話咯。有時都唔理佢，有時扯佢走咯。扯佢走，佢都唔肯走啊。扯佢走唔肯走，佢行到10零尺到噶啦，就兜翻轉頭噶。